講起影后袁詠儀靚靚同埋佢老公張智霖 Chillian 呢對娛樂圈嘅模範夫妻，結婚咁多年都仲係恩愛到不得了，簡直係老夫老妻嘅典範。佢哋個仔張慕同魔童，轉眼間已經18歲啦，真係大個仔啦。遺傳晒父母優良基因嘅佢，越大越靚仔，仲俾網民封為最靚仔星二代添。不過呢，早排魔童出席畢業典禮，網上流傳一段佢上台攞證書嘅短片，搞到班網民熱議到爆。有咩事呢？嗱聲同你哋八卦下。片入面睇到魔童着住畢業袍上台，望落去真係高大有型，十足十佢老豆老母咁殺食。但係呢，有眼利嘅網民就發現，佢行路嗰陣對手臂擺動得比較大，仲有少少寒背。當佢單手接過證書之後，面對鏡頭留影，最後仲展露咗個帥氣笑容，真係迷倒唔少少女心。但係，就係因為佢個行路姿勢，搞到有網民忍唔住留言話佢儀態唔夠好，該練練儀態了。甚至仲有啲人講到，單手有點沒禮貌，吊兒郎當。做星二代真係慘，連行路姿勢都要俾人八卦同埋評論，真係壓力大到爆。不過講開又講，魔童就讀嘅香港國際學校 HKUS， 呢間學校堅係唔簡單㗎。佢創校超過50年，係香港首批提供美式課程嘅國際學校嚟㗎。學校除咗重視學術，仲非常注重體藝發展，開設咗好多運動班，好似足球、網球、攀石、欖球、高爾夫球，甚至連中國功夫都有。難怪吸引到唔少星爸星媽安排自己啲仔女入讀啦，好似上山私納個女 Hillary， 同埋著名導演王家衛個仔都係讀呢間㗎。至於學費呢？大家聽清楚啦，全年學費由224800港元至263300港元不等，每學期仲要額外俾多11500港元嘅基本建設費，所以入得呢間學校嘅學生，真係非富則貴㗎。睇嚟魔童讀書都係精英級數，難怪靚靚同 Chillian 咁錫佢啦。其實，張慕童作為星二代，一路以嚟都備受關注，加上佢完美咁遺傳咗父母嘅高顏值，大家對佢嘅期待自然好高。但係喺社交媒體年代，即使係一個小小嘅行路姿勢，都可以俾人放大嚟討論。呢種情況，正正就反映咗公眾對於名人同埋佢哋子女嘅無限好奇同埋高要求。魔童嘅故事，係咪都令你哋諗起，喺鎂光燈之下成長，有時真係身不由己，連最細微嘅動作都要承受公眾嘅目光同埋評論呢？你哋又點睇魔童呢次嘅畢業風波呢？你哋覺得作為星二代，係咪真係一舉一動都要完美無瑕？又或者你哋有冇啲嘢想同魔童講，鼓勵下佢呢？快啲留言講低你嘅睇法啦！如果鍾意我哋呢啲娛樂花生同埋名人生活嘅深入分析，記得俾個 like 我哋，訂閱埋我哋個頻道，再撳埋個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任何最新嘅娛樂猛料啦！